冇，哎，哦，月冷開條要咩啊？啱啱開㗎，係啊，開咗啱開，我要唔到咁多啊，開多買嘅。啊，你幾多啊？開咗多幾錢啊？啊，開咗多幾錢？22啊，一樣。開咗多都係22。啊，喂，哎呀，咪咯，冇啲，唉，咪咯，肥佬你同事嗰塊面啊，鼻塞住我多嘅。即係你就攞呢啲方法嚟報仇啊？你頸度有啲咪咯，嚟，我幫你揾啦，嚟咧。你到人風生血啊，有就唔留住家記就啊，現場就包啦。即係有就必報嗰隻。你呢度放血都特別有特色㗎，係嘛？係啊，魚生食魚生呢種食法。下次過來買魚生。哦，有啊，我有工具㗎。俾我兩個先魚腩啊。OK 啊，好未？差唔多斤啦，斤一兩啊。即係你呢度係靚嘅優先㗎。唔係，佢等好耐咧。29蚊半俾你收20個用緊添。煲一兩啊已經好準㗎啦。幾多細蚊？你幾多？好，嗱。就揾嚿有咩冇晒㗎嘛？55蚊啊，5544，俾55蚊。OK 啊，啊，送埋個魚煲俾你啦。仲有魚方送咩？有，開條魚鬆條啊我哋。喺邊個啱好啊？好多檔口嗰啲魚方用嚟賣錢㗎，用嚟賣俾嗰啲人啊，因為魚方貴啊嘛。係啊，魚煲買50蚊斤啦又，我唔買個衰。50蚊一斤，係啊，呢啲錢你唔賺，賺不過你有幾好，你送俾人都好。佢食個魚煲嗰時啤翻我㗎嘛。一個魚方都應該都有2-3蚊嘅喎。有啊，3蚊半啊，係咪啊？點整啊？擺邊度？喺邊度？喺無骨啊？得。得啦，靚啦咁樣。你起無骨起得太快，你先我係咪喺木骨啊？我食唔到咁多喎。如果食得到好多嘅，我買一條㗎。好，啱先冇大條嘅，3蚊零，哎條。3-4個人夠食啊！夠啦，3-4個人，有多啊。得啦，你湯魚湯得咁快，係咪想兜你啊？係啊，原因之一喎。第二個公底，係咪？係啊，唔嚟連湯魚係咪都？屌，你呢張兜攞俾我嘅？我俾你啊？係啊。我用咩啊？屌，你買個票嘛？唔得㗎，揾點啊？介紹下邊度買㗎？請我哋6間，澳門一模一樣，係一樣嘅話，一樣啊。一樣我揾你喎。啊，翻我嚟。